聖彼得嘅同學仔放學啦，我係一 B 班何佩妍，等我帶你去玩。呢度就係 Archie Park， 平時我就喺呢度練車啦。呢啲跳躍嘅動作我練咗2年㗎啦，係咪飛得好高呢？出邊仲有個猜油場，可以俾我哋練技術。我哋有時會上鴉髻山練越野單車。呢個 job 我以前好驚嘅，我依家克服咗啦。踩越野單車除咗要有耐力，仲要有好好的控車技術。呢個係我爸爸同細佬。就算落雨，我哋都會照踩㗎。有時我哋會坐船去梅窩踩。呢度係大帽山，入邊有綠徑、有藍徑同埋有黑徑，適合唔同程度嘅人踩。而呢度就係天平山。踩單車最開心嘅就係識咗一班好朋友，我哋一齊練車同埋出去比賽，十分之團結㗎。教練成日都教我哋，贏咗就慶祝，輸咗就攞經驗。平日喺車會，教練會 set 好多道具俾我哋練習。模擬喺山上遇到嘅情景，要好專注先做到㗎。依家等我教你哋少少單車嘅基本啊！踩單車之前有4樣嘢要做。第一，檢查胎氣會唔會太硬或者太腍。第二，手掣睇下佢哋剎唔剎到前轆同埋後轆。第三，用條鏈向後搞幾下，如果佢冇甩鏈都係正常。第四，一定要戴好頭盔先至可以踩單車。依家示範上車方法。落車就跨隻腳出嚟，咁就得㗎啦。除咗車會上堂，我仲會喺屋企踩 roller。踩 roller 訓練雖然係有少少攰，不過我都會堅持㗎。大家快啲跟我嚟踩單車啦！